歡迎嚟到一本會客室，我係新亞文化嘅編輯黃思雅 Soya。喺我身邊咧係親子共讀嘅專家蔡依依，蔡依依歡迎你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哋眼前嘅飛躍繪本系列咧？呢套系列咧其實係由香港政府文創產業發展處贊助，由創意創業會主辦嘅香港繪本支援計劃，支援嘅8位本地新進嘅插畫師咧去完成嘅一套無字繪本嚟嘅。蔡依依有冇同小朋友去閱讀過無字繪本呢個讀物咧？有，我經常都同小朋友睇一啲無字書嘅，我都成日講啦，呢啲唔止係無字書啊，仲係無字天書添。你覺得呢啲無字天書有咩魅力可以吸引你同小朋友去閱讀咧？嗱，最主要咧，其實咧，佢係圖畫豐富啦，完全冇文字啦，咁即係我哋冇文字嘅負擔啦。但係透過佢嘅圖畫咧，我哋可以陪小朋友咧進入想像嘅世界啦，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嘅小朋友咧一路去追蹤故事嘅發展，甚至可以培養佢嘅表達能力。因為當你同小朋友一齊睇無字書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佢有好多嘅線索咧，令到個小朋友咧好想用佢嘅説話咧嚟去講出佢嘅感受嘅。冇錯，喺圖畫與圖畫之間，如果佢哋想有組織咁樣去表達個故事嘅話咧，佢哋咧都要用一個好好嘅觀察力同埋佢哋嘅邏輯推理能力咧，先可以組織到成個故事嘅來龍去脈嘅。冇錯啦。咁既然係咁，今日我哋就嚟逐一講一講我哋以下呢8本嘅無字繪本究竟個內容係乜嘢啦。今日我哋咧要講周曉妍嘅《貓咪你去哪》。你中唔中意貓㗎？我梗係中意啦！我哋有朋友都養幾隻貓㗎。係啊，係啊。我咧細個嗰陣時咧都有同隻貓一齊瞓覺嘅。哇！係啊，我隻貓咧係陪住我長大嘅喎，但係我大個咗咧就冇再養貓啦。咁所以咧，對於一個中意貓，即係我又同貓陪我成長嘅人，一路睇住呢一本《貓喵你去哪》，我都好想跟住佢嘅步伐。佢去邊咧？周圍探索下城市啦！我哋隨住呢一個無字書嘅畫風，佢嘅貓貓腳印一齊去揭開呢一本書啦！啊，我真係咧好中意同小朋友一齊去睇無字書嘅原因咧，就係小朋友咧比我哋睇得更加細緻。當我打開呢一本書嘅時候咧，小朋友唔係睇隻貓喎，我哋話喂，隻貓係主角喎，佢反而問我點解咧隻老虎喺度嘅？媽媽，呢個咩字嚟㗎？注意啲乜嘢啊？啊，仲有咧，點解有咁多嘟嘟嘟嘟咁樣嘅？嗱，你睇下係咪唔入得啊？咁樣。所以嗱，佢第一頁咧 ，Soya，你有冇發覺咧？佢有好多 hints 俾我哋啊！最大嘅提示係咩啊？咩嚟㗎？呢個？唔俾老虎入咯，嗰個城市。係咯，唔歡迎貓喺個城市嗰度出入，因為可能佢係一隻流浪嘅貓。係咪咁樣咧？嗱，我哋一路咧追隨住呢一個貓貓嘅步伐啦，見到咧佢喺度跟住啲搭棚嘅師傅一齊去經歷啦。咁啊，喂，真係好自由奔放啊嚇！一路走，咦，又見到佢喎，係咪好熟悉啊？咦，點解要注意啊？呢隻貓定老虎嚟㗎？呢隻應該係老虎。係咯，咁跟住咧，嗱，明知道都唔可以去啦，係咪？嗱，呢一隻貓咧，佢都咧唔理咁多。我要自由自在，於是咧我就走咗入去，捐咗入去嗰個草叢裏邊啦。嗱，當呢一隻貓喵咧捐咗入去草叢裏邊咧，我哋見到咧就係咧有一隻老虎，而呢一隻老虎咧好似一隻果精種咁，因為佢俾人包住咗。睇到呢一度咧，你嘅心情係點啊？好想了解下點解隻老虎會俾啲網攔住啊，捉住咗咯。如果我係即係呢一個貓貓，我有冇啲咩感覺咧？可能想幫下呢隻老虎。冇錯啦。嗱，各位家長，當我哋同細路仔睇呢一本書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同佢哋傾㗎喎。我哋除咗同小朋友一齊傾偈，我哋可以同隻貓傾偈㗎喎。你問下隻貓貓，你想點啊？你想去邊啊？然後你好好奇咁樣再揭到下一頁，哇！佢真係見到一隻老虎啊！呢隻老虎真係唔簡單㗎，你睇下佢露出咗尖尖嘅牙齒啊，仲有佢好鋭利嘅爪啊！佢似乎咧好唔想人去觸碰佢啊！你越埋去佢身邊，佢越憤怒、越恐懼，佢越驚越嬲。喺呢個時候咧，你係一隻貓，你會點啊？你會退縮？
定係你會向前走啊？Sawyer，你覺得佢想點啊？佢梗係想去了解下隻老虎究竟發生緊咩事啦，所以咧佢咧就黐埋去隻老虎嗰度，等佢冷靜落嚟，放鬆放鬆。嗱，真係叻啦！一隻貓可以同一隻老虎去好好地相處，亦都呢一隻貓可以影響咗呢一隻老虎嘅情緒。有啲乜嘢魔法啊？我好想同家長講，呢個就係愛啦，呢個就係關心，一個真誠。呢一隻貓貓，佢用佢嘅身體，用佢嘅行動嚟釋放咗佢對呢一隻老虎嘅恐懼，亦都俾呢一隻老虎釋放咗佢嘅情緒。佢感受到愛，佢知道身邊有人關心佢。呢隻就係一隻小貓，所以佢融化咗啦，佢唔再係一隻兇惡嘅老虎啦。點解會係咁嘅？用咗啲咩方法？你有冇發現我哋身邊都有好多人好惡㗎？但係點解我哋有啲小朋友係唔怕佢嘅？因為我哋嘅小朋友好天真，佢用佢好簡單嘅愛，好簡單嘅一個關注，就會令到身邊嘅惡人都融化啦。所以呢一本故事書《貓喵你去哪》，我諗我哋嘅家長一定要透過呢一本書去經歷，去邊啊？去揾我哋嘅愛，去為自己一個信念，就係關心別人，令到自己更加開心。一齊去，唔係養貓啊，去揾下呢一隻貓喵。